你想唔想喺大灣區擁有一套咁樣嘅別墅呢？呢度總價只需要1字頭，最大嘅優點都唔係佢嘅價錢夠平，而係佢呢度嘅環境真係超級正。0.3嘅容積率，深海溫泉可以入戶，負氧離子咧充分到嚟到咗你就唔想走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樓盤嘅西月碼頭。究竟別墅係咩樣呢？依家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去睇睇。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別墅入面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咧入面嘅環境同出面係一樣咁靚嘅。咁無論佢面積啦係幾大都好，佢每一戶最少保證有1個院子帶俾大家。得房率咧最高可以去到300%。咁面積最細咧係109平方米，即係1100幾尺。咁最大嘅話咧係1900尺左右。我哋先睇最細嘅呢個。咁依家我哋睇呢套咧就係建築面積109平方米，將近1100幾尺，實用面積咧係高達2800尺噶吓。上下咧一共有3層，4間房，3個廁所。咁入嚟我哋見到前面嘅花園咧係將近1000尺咁上下。呢度咧係有一個水景嘅。咁交付嘅話咧，其實可以做一個溫泉泡池。定呢度每一戶都可以做到深海溫泉入戶。入嚟呢個位置咧，仲有一個細細嘅空間。佢交付嘅話咧，佢係露天嘅，做成一個茶室咧都完全冇問題。咁喺呢度入去咧就係一間房。我哋先喺我哋嘅餐廳呢邊入去。我哋嘅廚房啦、餐廳同客廳係直成一體化噶吓。廚房嘅採光面咧係做得好大嘅，而且咧入到嚟感覺咧成間屋嘅光線咧係好舒適嘅。嗱，我哋喺呢度煮飯啦，同朋友傾偈啦，睇電視啦。呢個設計咧係互動空間咧非常之強嘅，而且咧我哋成面佢做橫廳嘅設計，佢嘅採光咧係可以做到最大化。咁入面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，我哋就唔睇啦。我哋先睇下呢邊係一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咧就係連同我哋啱先飲茶嘅地方。呢間房咧可以作為長輩房吓。咁呢度出去咧仲有個細細個嘅露台。咁呢度咧就係2樓嘅第1間房，佢係露台嘅設計。露台咧係贈送1半嘅面積嘅，所以話我哋呢套別墅109個平方米嘅建築面積，但係你實得咧係可以做到280平方米嘅，得房率咧係非常之高吓。咁呢邊過嚟咧，我哋睇到係一個大套間。呢個大套間咧，完全可以當成一個主人房嘅功能去使用啦吓。咁入面咧仲有我哋衣帽間同埋洗手間啦。喺呢邊嘅露台咧，我哋就可以睇到出面嘅湖景啦，真係好有呢個詩同遠方嘅感覺啊，好寧靜，嚟到就唔想走啦。咁2樓就已經做得咁正，3樓又點樣呢？事不宜遲，去睇睇。呢度咧就係3樓嘅主人房，入面咧係洗手間，空間咧依然咁溫馨，但係陽台外面嘅景觀咧就超級正啦，真係入到一個人間仙境一樣。喺呢一度咧企得更加高，望出去成個視野咧係冇遮擋嘅。遠少少咧，我哋係可以睇到山；近少少咧就可以睇到水，水為財。喺大灣區呢個位置吓，總價160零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個現樓嘅別墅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咁樣嘅環境，或者想喺大灣區呢一邊有一套自己嘅小物業，記得幫我點個 like， 關注我，了解樓盤嘅詳細信息，留言俾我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